感恩魔法100日挑戰第99日。咬住我條煙就有。今日我嘅目標係要玩得開心。怪獸，我只食完啦，也同感恩魔法啊！我今日嘅目標係創造空間。係啊，我好感恩，好健康。我感恩就係我感恩就可以吸痰。我感恩就可以同你一齊玩紅包餐廳。我感恩就可以有食媽咪。我好感恩，我好健康，好有趣，好有耐性，好有韌性，好有親和力，好有幸福感。我好感謝阿仔同我拍拍，好感謝，耶！好感謝。我喺睇緊網絡嗰陣時睇到咁樣減肥。我好感謝阿仔同我減肥，好感謝阿仔全屋吸塵，將間屋翻新，好感謝我老公同我一齊煮嘢食，好感謝我媽媽喺烏魯木齊日日都打電話翻嚟，好感謝我個爸爸健健康康，好感謝我嘅老師同學生都活潑可愛，好感謝我嘅朋友同我一齊翻大陸，感恩魔法令到我哋生活得越嚟越瘦。如果你做拉絲佢哋咧，拜拜。咕咕，訂閱啦。